咁跟住每一晚咧嚟到呢個環節咧，我都會邀請一個嘉賓嘅。咁今晚呢個嘉賓咧，大家有估啦，究竟係新人啦，定係一啲熟悉嘅面孔啊，定係演戲啊，定係唱歌嘅咧？咁每一晚咧，我都預備咗啲驚喜俾大家。咁今晚呢個咧，我相信大家都會好歡喜嘅，當佢升上嚟嘅時候。咁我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去歌前。緣分啦，咁寶儀確實係一個好好嘅演員。咁我哋好多時傾偈，我都會向佢請教關於做戲嘅嘢，同埋啲好生活嘅嘢。咁我同埋好中意寶儀嘅生活嘅態度係好 down to earth 嘅，即係湊下狗仔啊，係啊，買下餸啊，坐下公車啊，係啊，格下價，我真係喺佢身上咧，真係變咗師奶咁啊！真係，我知道邊度買嘢平。嗱，寶儀，我知道咧你有套新戲上啦。哎呀，係啊，真係要推介啊！係啊，要嘅，多謝。多謝。係啊，呢個即係騰訊同 TVB 咧都會播嘅，就係《人精12、25集》嘅電視劇。就交個台俾你啦。你慢慢行啦。我頭先咧偷聽你 rehearsal 咧，你揀咗一隻好好聽嘅歌。多謝你，使唔使我咩嗰度都算？唔使，有佢拖地。OK，呢個 OK。然之後做。好。好，咁我交個台俾林寶儀。當阿 Sammy 問我唱咩歌嘅時候，我真係揀唔到啊！演員正話咧係佢揀嘅，咁啊因為太耐冇唱歌啦，之外係唱得唔係咁完美，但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其實你哋有冇諗過，如果我嚟做嘉賓，你哋有冇諗過我會唱啲咩歌㗎？即係例如係如果太多牛奶你會唔會啊？冇諗過係Better Man。Says I want to love me, I need to rest in the arms, keep me safe from harm and pouring rain. Give me out the summer, Lord I feel the cold, feel I'm getting old before my time. As my soul hears the shame, I will grow through this pain. Lord, I'm doing all I can to be a better man.
呢度邊啊！多謝各位蒞臨威尼斯人綜藝團，離開前請記得帶起所有的水晶。都有你一 Q 點咯。